大家玩貓哥啦。咁咧啱啱我哋就拍咗，即係琴日我哋就拍咗 MG 啦。咁今日當然就拍唔同牌子嘅一啲裏邊有啲咩新產品啦。咁而家就嚟到Tiny 微影嘅位置啦。今年就非常之大喎，聰啊你。係啊係啊，我哋下邊再擺一兩架真車，正。咁就今次佢會分咗兩個唔同嘅booth 咁樣。係啦係啦。喺另外一邊咧，我轉頭都會去拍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主要就係有一啲唔同嘅新產品啦，以及今日我哋有啲咩會場嘅限定啦。咁所以我哋鏡頭一轉咧，就會即刻咧去同大家去做一啲睇下唔同嘅車款㗎啦。好，咁我哋鏡頭一轉先。阿聰嗱，今日咧我哋嘅會場限定入面咧，見到兩幕好醒目嘅 F40呢個Liberty Walk 啦，仲有個 Inno 嘅呢個 R33嘅 Midnight Purple 3啦，係今次首次亮相㗎嘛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今次亦都係我哋即係會場限定嘅推介啦。咁特別想講下 F40嘅 F40咧，其實佢今次會有一隻隱藏色，即係我哋見到呢隻金屬嘅顏色啦。咁其實咧佢會係一個類似馬克嘅形式嘅，即係你有機會6分一機會到啦，咁你會開得到係呢一隻色嘅。係，因為大家都好中意呢啲我哋叫生鐵色啦，但係好多人都抽到就哇好正，我見到有啲 group 人已經攞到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好啦。咁呢邊左邊呢啲咧就應該之前都有見過嘅李小龍系列。係啦，李小龍系列啦。係啦，咁非常之特別嘅個拉花。咁其實你哋喺呢個工序上面有冇話特別複雜咁樣？其實我諗最複雜就係我哋其實聯程咗一個插畫師咧，去重新畫過阿 Bruce Lee 嘅係啦嘅一啲經典造型咯，係啦，咁我哋再放翻落去個車嗰度。其實你見到個 printing 上面都好細緻嘅，即係可能有啲字形上啊或者各方面其實都印得好清楚、好靚嘅呢個。係啦，因為見到咧，其實大家見到 GTR 上面咧，例如會黃色呢一架啦，特別係你會見到個龍嘅雕花以及黑銀色呢個嘅表達咧，非常之立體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又過一過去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再鏡頭一轉啦，咁其實咧就會見到咧呢一堆車咧係即將會發售嘅，即係咦我好似見到有 GTR 嘅 Midnight Purple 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大家就可以輕鬆好多啦，輕鬆購買。咁同埋見到啦 ，LB 今次其實咧呢一隻藍色咧呢一架我哋叫做 LB 佢自己主理人嗰架好中意嘅，特別鍾情呢部嘅古董車咧，佢係好中意嘅。咁亦都呢一隻藍色非常之正確，咁我哋就期待一下啦呢一個。咁好啦，咁隔離呢兩架大車又係嚟緊幾時會發售？嗱我哋就即係我哋都未收到通知嘅。不過咧，其實你見到個成個模都已經做好晒，已經有版體咧，咁應該都好快。咁我反而今次我哋有啲 surprise 就白色呢部比較多人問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 LB 今次喺佢今年23年入面咧都係主力嘅一個 items 嚟嘅，除咗嗰架512之外啦，咁今次亦都係 F40呢，但係咁大部我就真係第一次見嘅，之前見都係可能1:43啊嗰啲咯，同埋最特別我覺得佢個底板呢個 design 咧非常之特別啊，令到成個感覺咧好 LB 咯，簡單呢一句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下面咧我哋又見到啲新嘅灰帽咯喎，咁就嚟緊，首先又係見到呢個Midnight Purple 嘅 F40嘅版本啦，同埋一架呢隻紅色都係拉里紅色嚟嘅一款，係咯，咁就灰帽方面咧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可唔可以講下？哇！呢個咧，呢個佢哋未，因為佢個別嘅車型未俾到好 detail 嘅數據我哋啦。咁但係你可以即係幻想到可能呢一個車款嘅 series，我哋嚟緊都會有一啲即係諗法㗎啦。明白。見到呢一部好似係 Range Rover 嚟嘅應該係。跟住中間呢架就係一架波子嚟嘅。係。FD 嚟嘅。應該係 FD 嚟嘅。FD 嚟嘅 ，OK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，非常之靚。其實睇到個型咧，個版型都相當唔錯㗎啦。咁今日咧其實展會上面咧，大部分嘅產品我自己咁睇啦，LB 呢一款咧係會比較多人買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買咧，就盡量即係快啲嚟買啦。其實咧我覺得個生鐵色真係都幾多人抽嘅，係啦。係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轉頭咧，嗱呢度咧就係就 Space 呢邊啦。咁我轉頭咧就會再過翻去D2 二期嗰邊再做一啲拍攝啦，好嘛？係啦，咁我哋就一齊過去先啦。好啊。咁啱啱咧，我哋由The Space 呢度咧就轉咗去2期啦。今日 Tiny 個場非常之大嘅，咁其實咧就會見到咧身後面咧就係 Pico 嘅兩架，一架係 Pico 嘅
GTR 啦，另外呢個就係 Pluto 嘅呢架 Stacia， 就非常之誇張嘅。咁啊，我相信應該有唔少朋友咧睇相睇得多啦，實物第一次見啦。咁啊，今日都一路都會 keep 住喺度咁。係啦，冇錯冇錯，我哋展會3日都會喺度。明白明白。咁就會場呢度2期咧，同1期嗰邊會有啲咩更加多特色嘅嘢？嗱，如果1期嗰邊咧，我哋主力就係會係一啲外國我哋嘅即係嘅車型啦，我哋一啲總代理嘅品牌啦。嗱，咁呢邊咧，我哋喺地下，我哋都會 local 啲嘅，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巴士啊，係啦，我哋會多啲香港嘅交通工具啊，同埋一啲即係相關嘅一啲會場限定，我哋都會有，係啦。明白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個鏡頭一轉啦，去盡量睇下冇一啲其他嘅產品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咁咧 Tiny 咧除咗電腦嘅代理之外啦，亦都今次我都嘗試拍攝下唔同嘅交通工具咧，等大家去睇多啲啦。咁啊，呢啲係一啲巴士嚟嘅，其實我自己又對巴士唔係好熟悉嘅。咁啊，阿聰你可以講下嗰啲咧兩款係咩嚟嘅啦？OK 啦，嗱，可以講一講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次我哋會有一個會場限定，就係我哋有個2007 printing 嘅一個嘅通天巴士嘅。係啦，咁樣，咁佢個路線係 E34嚟嘅，係啦，咁過往我哋都係未出過嘅，咁今次係有個特別嘅即係塗裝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另外就係我哋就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新模嘅巴士啦，係啦，Scania 嘅，係啦A310。Scania 我印象中就係知道，我真係唔係好熟悉巴士，係貨櫃車嗰隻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哋都有呢啲嘅產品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反而你問我自己，反而我會中意即係一啲特別啲嘅塗裝，例如今次阿哥哥呢隻，係啦，呢個係Leslie 張嘅一個特別嘅 printing 嚟嘅。好特別喎！呢個係啦係啦版嘅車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咧，都真係可以嚟買。我見到數量唔算好多㗎咋，得翻係啦，咁啊。聽日大家可以過嚟睇睇啦，咁同埋咧有我自己私心，因為我比較花心，唔好意思。嗱香港郵局呢一隻咧，佢今次會跟一個郵筒仔，即係我覺得就算平時唔玩車仔都好啦，即係送禮自用呢個都相當之精彩嘅。呢個好特別喎。係啊，其實呢一個比例係1:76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係大少少，係啦，係啦。但係成個感覺好特別，大家會見到啦。係啦。實物大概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嘅成個效果都係。咁同埋 mini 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 mini。咁呢一隻咧，我哋個貨上唔多㗎啦。咁咧就佢係啦，佢有個係領面嘅 coating 同埋一個暗花黑色國旗，我覺得係正嘅。好特別咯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今次睇咧，其實我睇到你哋嘅影片，我覺得最特別都係呢架。係啊係啊，呢個比較中意呢架。係啊，而呢個 mini 我哋個貨量係最少嘅。係啦，都差唔多㗎啦。大家見到呢度係得咁多啦，咁多。差唔多啦。大家有興趣就嚟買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啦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個場地大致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你哋有興趣嘅，可以呢1-2日咧就直接過嚟2期度買嘢啦。係啦係啦，多謝。咁我哋就再拍下其他嘢啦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啦。